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咁我呢度咧就準備咗2條茄子啦，大概係800個 gram 左右嘅重量啦。茄子我會揀一啲比較實淨嘅，同埋表面靚身啦，仲有捽落去可以聽到吱吱聲嘅茄子。呢啲茄子係新鮮嘅茄子。咁我而家咧就將啲茄子切咗佢先嘅，咁切成咩形狀冇乜所謂嘅，你中意切滾刀塊又得，中意切一片片又得，甚至乎好似我咁樣切成一條條，亦都係 OK 嘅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你哋平時煮茄子嘅 idea 啊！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切好咗啲茄子之後呢，我會用清水浸佢大概10分鐘嘅，咁樣呢，就可以防止啲茄子氧化變黑啦，咁樣煮出嚟呢，就會好靚靚噶啦。呢就會用一個比較重嘅兜呢紮住佢，確保所有茄子都可以浸喺水入邊嘅。喺茄子浸緊嘅時候呢，咁我就會嚟校咗個醬汁先啦。用1/4茶匙嘅鹽啦，1茶匙嘅糖啦，同埋2茶匙可以令到我哋個餸好鮮味嘅蠔油啦。之後我會落多大概100ml嘅雞湯落去啦，令到個餸更加好味嘅。好咗個醬汁，一陣間煮嘅時候就唔會手忙腳亂啦。好咗個醬汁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啲茄子撈起佢啦。睇下啲茄子仲係白雪雪噶，幾靚。開個大火燒熱隻鑊，跟住加大概2湯羹左右嘅油落去啦。將啲油鏟去鑊嘅每一個位置啦，務求令每一個位置咧都可以沾到有油嘅。跟住熄翻個細火啦，等啲油同個鑊回溫。睇到啲油已經冇油紋啦，而且好順滑啦，咁就可以將幾片薑擺落嚟爆香佢噶啦。可以聞到好香嘅薑味嘅時候呢，就將啲茄子擺落嚟炒下佢啦。如果你哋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喺留言區度寫低啊，我非常樂意去同你哋一齊討論噶。將頭先準備好嘅醬汁倒埋落嚟，跟住炒勻佢。我會冚翻個蓋 ，keep 住用細火燜佢5分鐘。呢個途中呢，我有加過100ml嘅清水落去啦。呢度我準備咗3條臘腸啦，咁多少其實冇所謂嘅，你中意食嘅話可以落多啲嘅。臘腸呢，因為佢好多油啦，咁佢就好容易黐咗啲灰塵喺表面度啦。咁我呢就會用啲滾水啦嚟渌下佢啦，將佢表面啲灰塵洗乾淨佢啦。咁洗乾淨嘅臘腸，我哋就食得放心啲啦。煲滾咗蒸鑊入邊啲水之後呢，將啲臘腸擺落嚟蒸大概10分鐘左右啊。咁樣蒸過嘅臘腸呢，一陣間切起上嚟呢，就會非常之容易切噶啦。好香啊！啲臘腸蒸到脹卜卜，好靚啊！聞到咁香，我已經好想食啦。而家呢，就會將啲臘腸切咗佢先啦。咁厚薄形狀真係冇乜所謂，你中意就 OK 啦。屋企自己煮飯最緊要係乾淨同埋好味，賣相真係唔重要噶。蒸過嘅臘腸咧真係好容易切，你睇下，好似我呢啲師奶仔都輕鬆駕馭到啦。茄子炆到好香啊！燜咗5分鐘之後，啲茄子已經腍腍地啦，咁就將切好咗嘅臘腸擺埋落嚟一齊炒下佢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加大概100ml嘅清水落去啦，跟住我會冚蓋 keep 住個細火燜佢3分鐘，等佢所有嘅味道完美地 mix 埋一齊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啲茄子已經燜到軟腍腍，而且佢仲索晒臘腸嘅油同埋臘腸嘅味道添啊！茄子食起上嚟又腍又滑，加上臘腸獨特嘅香味。真係估唔到佢哋夾埋一齊會咁好味咯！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咁簡單嘅餸啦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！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，拜拜！